好好啊，畫得好又講得好啊！我哋俾大力俾掌聲啊，永賢嘅。我哋俾翻掌聲佢。永康一直都好支持我哋啊佢。榕樹。隔離啦，呢個係啊子君。子君嘅，子君你畫咗啲咩啊？啊，思神幫下手啦。佢咧一開頭就畫啲樹，畫咗樹啦，同埋下邊啲欄杆。佢咧，我覺得佢畫嗰啲樹咧好有力，即係好似啲樹咁咧好有生命一開頭。一開頭佢畫唔知點畫啊，但係一落筆咧，我就覺得咧啲樹咧即係嗰啲生命力咧好畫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俾掌聲。好，隔離波仔啦。波仔大聲啲。呢個車仔麵包。哦，車仔麵。有魚蛋，呢行係咪頭先入邊嗰個啊？係入邊嗰啲。俾佢講下，俾佢講。有張魚海喺一邊。幾大米？東華就講買好啊！我哋唔該晒波仔。好，俾掌聲。我自己打number one，我自己打number one。大家市民。一嚟市民啦。大聲啲。哦，牌坊啊！哦，牌坊。市民呢張畫咧，你見到咧，好有力嘅係4條柱，見唔見到啊？紅色嘅，頂住咗上面咧嗰個牌坊，跟住寫住幾個字係咩啊？風調雨順，即係咧，好似我哋今日咁樣樣啦。風調雨順，應該有陽光嘅時候有陽光，應該落雨嘅時候就落雨啦。今晚應該會落大雨喎，我呢個嚇。我哋俾啲掌聲啊，市民。畫得好好啊！好，隔離呢張啊係啊海參嘅，海參不如我請阿楊幫手。